喂，各位戰友，我哋做熱線呢，成日都會接到啲好特別嘅電話㗎。呢啲打嚟嘅朋友喺介華人眼中，可能真係人生勝利組嚟，咩都有齊。但係當佢哋真係鼓起好大勇氣打到嚟，第一句講嘅呢，可能就係依句，一句聽完真係會拿住個心嘅說話。咁今日呢，我哋不如一齊潛心啲去明下呢種所謂成功嘅空虛感，到底係咩一回事啦？唉，好多時我哋一聽到呢句，第一反應可能係吓，使咪晒命啊！但係大家真係要記住，呢句說話絕對唔係炫耀嚟噶。佢係一個人俾社會上嗰啲標籤啊、期望啊壓到做啦倒唔到氣嘅陣時，一個來自靈魂最深處嘻聲，好似就好可聽唔到咁嘅求聲嚟噶。係啦，點解會咁嘅呢？點解一個人明明睇落咩都有，但係個心會好似有個籠咁空寥寥講緊呢？呢個問題就係我哋今日要同大家一齊拆解嘅核心啦。因為我哋要明白咗背後嘅原因，先至真係可以陪到佢哋行落去噶嘛？你話係咪先？好，我哋入第一部分就係講呢種成功嘅空虛感。大家記住，面對呢種矛盾，我哋作為義工，最重要嘅任務，並唔係要去整翻好佢哋，更加唔係要去填埋佢哋個窿啊！我哋最緊要嘅任務係去接納呢一份睇落好矛盾嘅空虛感。點解？因為當個社會已經合貼咗個幸福嘅標籤喺佢哋身上之後，佢哋其實已經冇咗去講自己有幾痛嘅權利啦。而諗深一場啊，成功呢兩個字對佢哋嚟講，其實就好似一道金雕一字，但係好困身嘅籠啊！所有社會嘅期待、屋企人嘅期待，全部將佢哋最珍惜嘅感受困失咗。佢哋唔敢同人哋講自己唔開心，因為好驚俾人話身在福中不知福啊！所以我哋呢條熱線好可能就係佢哋唯一可以除低面具、拍翻啖氣嘅地方嚟噶。好啦，咁到底呢份空虛感係由邊度嚟緊呢？個答案好多時都同佢哋擁有幾多物質嘢無關噶，反而是要潛翻入去佢哋嘅內心世界，甚至乎要翻到去佢哋好細個嗰陣時去揾答案噶。呢度呢，有個好重要嘅概念，叫做童年感情忽略，即係咩意思呢？就係話佢哋喺控制細個嘅時候，屋企可能尾都被捉晒，最好嘅學校，最新款嘅玩具，物質上尾都唔缺，但係就係冇人望過佢哋嘅感受。你諗下，一個小路仔喊嘅時候冇人理，到佢甘心嘅時候又冇人同佢分享，咁佢就會慢慢學識一樣嘢。哦，原來我嘅感覺先係冇重要噶，只有我做得好，考第一，先至會有人望我一眼。久日之就，佢哋就好似自己識咗個七感，識咗自己內心嗰個感覺嘅雷達嘅啦。從大到我哋可以睇到呢一種情感忽略，主要會帶嚟3個後果。首先，第一，不被看見，即係就算佢身邊圍住幾多人，喺幾熱鬧嘅 party， 佢哋內心都係覺得自己孤零零一個。第二呢，就係身份認同危機。佢哋會覺得而家呢個成功嘅自己好假嘅，好似一個人嘅騙子咁，覺得自己根本唔值得擁有呢啲嘢。到第三就係情感調節失靈，因為細個嗰陣冇人教過佢點樣去處理自己嘅情緒，到大個仔小，就算遇到幾開心嘅事，個心都好似麻木咗咁，根本 feel 唔到嗰種快樂噶。從佢戴着那個成功人士的面具，你話困不困呢？空虛好困啦！呢樣嘢喺心理學上叫做面具疲勞。佢哋沒有你且要用盡所有精力去扮演一個完美、自信、零瑕疵的角色。但是當佢哋一返到屋企閂埋門，一個人靜了下來，除呢個面具過一刻，嗰種巨大的空虛感就會好像海嘯般湧埋來，將佢哋整個人吞噬咗，真是好耗盡心力噶。
好，為咗再深入啲去了解佢哋呢個內心世界，我哋可以借用一個好好用嘅概念。呢個概念係由一位叫溫尼科特圖嘅心理學家提出嘅，就係真我同假我。只要我哋明白咗呢個概念，就可以更加體會到佢哋內心嘅掙扎，亦都唔會咁容易去批判佢哋噶啦。Winnie Conti 係咁講嘅，當一個 baby 仔，佢嘅需要得唔到媽媽足夠嘅回應，例如佢喊，但冇人理，為咗生存落去，為咗得到大人嘅認同，佢就會慢慢發展出一個假我去迎合身邊嘅人。呢個假我嘅作用就好似一副軀甲咁，去保護住收埋喺裏面嗰個又脆弱又真實嘅真我。咁呢個假我係點樣運作嘅呢？第一步，佢會表現得非常之叻，好有禮貌，好識睇人眉頭眼額。第二步，因為所有嘅成就、所有嘅掌聲都係由呢個假我攞翻嚟嘅，你喺盔甲後面呢個真我係完全冇感覺嘅，所以佢哋會覺得人生好唔真實，好似睇緊戲咁。到最危險嘅第三步，就係當個假我太過強大，完全控制咗個人嘅時候，佢哋會覺得人生冇晒意義，甚至會產生一個好危險嘅諗法，就係覺得是咪只有死亡先可以俾個真我得到真正嘅解決呢？講咗咁多理論呢，好，翻嚟我哋自己嘅角色。喺電話線嘅另一邊，我哋最重要嘅工作究竟係咩呢？就係要創造一個安全嘅保持環境。簡單啲講，就係一個可以俾佢哋終於夠膽、放膽鍛煉低身上嗰副好重好重嘅盔甲嘅空間。呢度我哋一定要分得好清楚呀！我哋做嘅係熱線清談，我哋唔會做心理治療㗎，我哋唔會定咩治療目標，更加唔會做診斷。我哋嘅角色係聆聽者，係陪伴者。當佢哋話個心有個窿嘅時候，我哋嘅工作唔係去揾啲嘢填滿個窿，而係靜靜地陪佢坐喺個窿旁邊，一齊去見證住佢嘅痛，俾佢知道佢唔係自己一個。大家記住，我哋係陪行者，唔係修理師傅呀。我想再強調多一次，我哋嘅工作唔係會 fix，而係會 witness，去見證。你諗下，單單是你喺電話嘅另一邊好穩定，完全冇帶批判咁聽住佢講呢，呢一份在場本身已經係一種好強大嘅療愈力量嚟噶。你其實係用你嘅行動同佢講緊一句好重要嘅說話，就算你冇晒回尾，就算你將你最脆弱嘅面俾我睇，我都唔會掉地你走噶。好啦，講到咁實際，我哋究竟可以講啲咩，同埋有啲咩係釘都唔可以釘，絕對唔可以講嘅呢？尤其是喺我哋香港呢個文化環境，有啲說話真係一講錯咗，就等於喺人哋個傷口上面撒鹽咁，造成二次傷害噶。大家一定要低運，而且尾住日記，係千萬不可以講咗嘅事話。例如，其實你已經好幸福啦，大把人慘過你。唉，諗開啲啦，你起碼有屋住，有工飯。好多人連飯都冇得食，你啲已經唔算係咩問題啦。呢啲說話只會令佢哋覺得更加羞愧，覺得自己唔應該唔開心，然後就會縮翻埋個房裏面，甚至放棄再求助。因為你唔知道喺佢哋打呢個電話之前，可能已經喺心裏面鬧咗自己1萬次噶啦。我哋一句無心嘅比較，對佢哋嚟講，可能就係將佢哋推卡嘅最後一隻手。咁我哋可以點搞啦？不如試下用一啲更加溫暖、更加有同理心嘅回應啦。好似呢一句咁，聽得出你承受咗好大壓力，要一路維持住呢個擁有一切嘅形象，一定令你覺得好攰好攰。你睇呢句說話，我哋係直接點出佢維持形象嗰種疲憊感嘅。我哋係肯定緊佢內心嘅掙扎，而唔係否定緊佢嘅感受噶。大家可以帶定幾句係暖心話傍身，例如你可以去肯定佢嘅感受，話俾佢知，就算其他人冇明白，你呢一份空虛感都係真實實在嘅。又或者你可以承認佢個面住，同佢講，喺我哋呢個傾談入面，你唔需要再假言做嗰個好叻、好寧靜嘅人噶。甚至你可以幫佢連結翻成就同空虛感，試下問佢
係咪覺得無論自己得到幾多嘢，嗰種滿足感都好似沙咁，好快就流走咗？好，到最後，但亦都係最重要嘅一環，就係要照顧翻我哋自己。因為面對呢一類嘅求助者，對我哋義工嚟講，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嚟㗎。我哋都要好誠實咁去面對翻自己嘅內心先入。大家不妨誠實咁問下自己，當一個睇落咁成功嘅人打嚟同你講佢好唔開心，你心裏面第一個最真實彈出嚟嘅諗法會係啲咩呢？可能心裏面都會有少少唔舒服，甚至有把批評嘅聲音做出嚟，咁都冇開心。呢個反應係好正常噶，最緊要係我哋要察覺到自己有呢個反應，而唔係俾佢不知不覺咁影響到我哋嘅傾談。每當有呢啲感覺浮上嚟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提醒自己一句說話：財富可以提供安逸，但係提供唔到意義。心靈上嘅飢餓係唔會分社會階級噶。你話係咪？一個受咗傷嘅靈魂，點會因為佢治咗病山，佢哋傷口就冇咁痛噶？冇可能噶嘛！最後，我想送列住說話俾大家，記住你哋嘅在場。你哋願意花時間去靜靜嘅陪伴，已經係你哋可以俾到求助者最珍貴又有力量嘅一份禮物。你哋每一次嘅傾聽，其實都係喺度同佢講緊一句好重要嘅說話。你嘅存在本身已經足夠啦，你根本唔需要用任何情節去裝飾佢。希望今日嘅分享可以幫到大家喺每一次嘅熱線服務裏面，都能夠成為嗰個溫柔而又讓係強大嘅陪伴者。多謝各位。